中國仿生機械人開始量產啦。當你獨處跌親又冇辦法自理嗰陣，當你孤獨到諗唔開就嚟崩潰嗰陣，如果有一個機械人可以好似常人一樣幫到你，咁咪幾好咯。以上呢啲場景好快就會變為現實，因為中國仿生機械人技術已經成熟，財富、名聲、權力，曾經擁有一切嘅海賊王戈爾 D 羅傑喺臨死前留下咗一句話，令全世界嘅人趨之若鶩，奔向大海。於是世界迎嚟咗海賊時代。呢個係最經典嘅海賊王開場白，寥寥幾句就描述出咗宏大深邃嘅氛圍，令細個嘅我深信一個偉大時代嘅開端就應該咁璀璨奪目。最近一段片喺網上瘋狂流傳，睇片中嘅場景似乎係一個龐大嘅倉庫，實驗台整齊排列，上邊仲擺住唔同膚色樣貌嘅人類頭顱，即刻令小編夢回西部世界嘅樂園實驗室。隨住鏡頭嘅移動，你會見到一個約莫幾多歲，着住白恤衫、黑西褲嘅禿頭大叔。若不是嚟緊略微窒下嘅動作露出咗破綻，一掃過去仲以為見到真人添。隔籬仲企住幾個機械人半成品，女性面容加埋泛住金屬色澤嘅機械骨架，幾有攻殼機動隊嘅味道。佢哋講嘢嗰陣仲會做出伸髀、眨眼嘅動作，配埋滴滴答答嘅背景音樂，你咪話真係有少少驚悚嘅感覺。尤其係當鏡頭對準一位女性機械人，佢講出我認為機械人唔可能統治地球嗰陣，簡直 buff 疊滿感覺。跟住劇本下一集估計咧就會係一場科幻大片啦。再仔細啲睇，呢啲機械人唔單止形象逼真，家務活都可以獨立完成，同佢講嘢對答如流，仲可以切換成方言模式。更犀利嘅係，竟然仲可以穿戴喺身上，令你瞬間擁有6隻手臂同時工作。呢個都太勁啦嘛！早喺舊年，工信部已經提出要喺2025年實現人形機械人量產。好多研究機構仲預測今年可能成為人形機械人量產嘅元年。而家中國已經有幾十間企業投入人形或者擬真機械人嘅研發，而片中嘅擬真人形機械人正正係出自大連蒂斯科技發展股份有限公司嘅 EX 機械人。據 EX 機械人 CEO 李百陽透露，目前 EX 機械人共有超過200台仿生人形機械人，今年嘅目標係量產500台。呢間公司產品嘅主要應用場景包括展覽展示、無人零售、兒童教育、老人陪護等等。等我哋將時間撥翻去舊年世界人工智能大會，上海富力業智能自主研發嘅可商業化量產人形機械人 GR1 正式發佈。2023年，馬斯克都表示，特斯拉人形機械人 Optimus 亦都會進行行走同執行嘅測試，預計2024年少量試產並進行實用性測試。美國 Agility Robotics 公司更係宣布將喺俄勒岡州塞勒姆市開設世界上第一座人形機械人製造工廠，並承諾每年將生產1萬台智能人形機械人 Digit。目前亞馬遜喺西雅圖郊區嘅一個配送中心已經引入咗 Digit 人形機械人，用嚟協助員工完成倉庫中嘅搬運工作。呢啲消息擺埋一齊睇，令人深深感嘆，真係隔行如隔山。唔知唔覺人形機械人竟然已經喺大眾視野之外發展到呢種程度。對此，網民們都發表咗自己嘅睇法。有人感嘆科技嘅力量，稱讚夢想走進現實，覺得好型格。亦都有人表示擔憂，當佢可以講出唔可能統治地球，就已經毛骨悚然啦。而家啲人已經大量失業，機械人全面上線之後，我哋仲有冇得撈㗎？多數人依然係比較擔憂同埋害怕嘅。一方面係對未知事物嘅恐懼同逃避，另一方面就係對現階段嘅就業壓力。但係我哋可以換個角度睇，當知道仿生機械人可以控制
並且服務於人類時，呢種仿生機械人係咪可以極大咁緩解社會壓力呢？例如而家各國人口老齡化都好嚴重，據中國國家統計局發佈嘅數據顯示，2023年末60歲以上人口佔全國人口嘅21.1%，呢個意味住中國正式邁入中度老齡社會。以前幾多留守兒童、留守大山、留守村莊，現如今就有幾多孤寡老人留守家鄉。仔女喺出邊打拼，空巢老人嘅意外事故令幾多喺出邊打拼嘅仔女愧疚咁過完一生。試諗下，年邁無力嘅身體唔小心感冒發燒，或者唔小心及親跌低，一個仿生機械人就可以及時檢測身體嘅健康狀況，並將情況及時通知俾仔女。面對越嚟越多嘅空巢老人，小編都係希望呢種機械人可以盡早推出，而且價錢可以令普通民眾都用得起。目前人形機械人激戰震撼，EX 機械人卻以人臉逼真而爆紅。近日 EX 機械人 CEO 李白楊仲接受咗科創板日報記者嘅專訪，分享咗仿生人機械人背後嘅故事。李白楊表示，同其他專注於人形機械人嘅企業唔同， EX 機械人主力發展人臉機械人，仿生人形機械人成為佢哋嘅核心產品。喺核心技術上，我哋比較有特色嘅係機械人嘅智能表情以及機械人嘅靈巧手。從軟件層面嚟睇，算法上編程感知能力嘅多模態大模型，仲有智能決策以及語音、表情、動作等等類似於人嘅交互能力。據資料顯示， EX 機械人喺2009年開始組建研發團隊，正式成立於2013年。李白楊作為呢間公司嘅 CEO，2010年博士畢業於早稻田大學人工智能專業。我哋公司嘅核心團隊成員都係遼寧人，亦都係之前一齊留日嘅留學生。據李白楊回憶話，我哋一直想佈局機械人嘅產品研發，大家一拍即合就將呢件事啟動咗。喺被問到大模型爆發後人工智能點樣同機械人對接時，李白楊表示，我哋同好多同行一樣，ChatGPT 啱啱推出嚟嗰陣都覺得好興奮，但係我哋興奮嘅點係於 ChatGPT 嘅出現咧，令大家對通用人工智能咧有咗新嘅認識，開始更願意接受認可人工智能嘅發展程度。對於我哋嚟講， AI 大模型主要係作為算法層面嘅通用人工智能，佢令我哋唔使單獨咁去開發機械人嘅某一個 AI 功能。我哋以前都開發過好多 AI 算法，有啲專門做自然語言處理，令佢可以對話；有啲專門做路徑規劃，令佢隻手可以喐動。而家所有嘅認知、對世界嘅理解，包括決策判斷，都用一個大模型嚟完成，相當於係人嘅大腦。我哋只係需要將模型同硬件對接就可以完成需要。至於人形機械人同 AI 大模型之間有咩關係呢？其實呢件事好多年前我都唔係好理解，因為我本科讀嘅係電子信息工程，偏硬件。後嚟喺國內讀研究生嗰陣做嘅通訊相關項目，之後再出國學人工智能算法。我對硬件、軟件同算法都有涉獵，一直覺得佢哋係融合喺一齊嘅。直到我返國參加咗好多行業活動，先發現原來機械人同人工智能係兩個圈子。做機械人嘅多數從控制同機械嘅角度出發，做人工智能嘅多數從算法嘅角度出發，大家嘅思維方式有好大差異。目前我哋公司有以下幾個板塊，首先係用嚟科技展館，由今年開始呢類訂單比較多，預計今年會有5個展館以上嘅相關訂單，仲有啲訂單排到下年之後，每個展館大約有幾十個至上百個嘅仿生人形機械人嘅需求。 EX 機械人過於逼真，係咪會導致恐怖谷效應呢？李白楊認為，人們對科技嘅認識程度提高緊，唔需要擔憂恐怖谷效應，之後仲要進一步提高機械人仿生水平。
恐怖谷理論喺1970年被日本機械人專家森昌宏提出。當機械人同人類嘅相似程度達到一個特定程度嗰陣，人類會產生恐怖嘅感覺。基於呢個理論呢，好多機械人專家喺製造機械人嘅時候，都盡量避免機械人外表太過人格化，以免跌入恐怖谷陷阱。李伯陽認為呢，恐怖谷效應概念提出嗰陣呢，機械人可能都冇幾台，大家對於呢件事覺得恐怖係可以理解嘅。如今隨住產業、技術等等發展，人們嘅包容度、接受度隨之更高，呢個就俾咗企業更大嘅發展空間。李伯陽話：未來機械人要進入千家萬戶，我哋要機械人照顧小朋友同老人家，當然係希望佢哋更似人。作為機械人嘅生產企業，我哋唔需要喺仿生能力上降低自己嘅水平。接住落嚟 ，EX 機械人將會做兩方面嘅工作，一係進一步完善機械人嘅外觀，佢係一個不斷接近於人嘅過程；二係令機械人結合大模型，賦予機械人更多反應同交互嘅能力。隨住機械人能力嘅提升，用戶喜愛嘅情緒會比恐怖更多。隨住科技嘅進步，未來人手一隻機械人似乎都唔係咩夢想啦。好啦，今日嘅內容喺呢度就結束啦。大家對仿生機械人係點樣睇嘅呢？歡迎喺片下方留言分享，仲請大家多多俾讚、轉發，令更多嘅人一齊見證中國進步。關注我嘅頻道，咁你就唔會錯過之後嘅精彩內容。咁我哋下期節目不見不散。